咁我轉咗凡爾賽宮之後呢，一 offline 呢就有人打我啦。咁佢點解搶到我嘢呢？佢由上面攻過嚟，因為我上面呢個係整緊，呢個係整緊，咁冇辦法啦。呢個係整緊喎，咁佢又睇中條上路比較虛，所以由上面攻啦。咁我係測試唔到凡爾賽宮嘅威力嘅。咁樣重播快咗俾你睇下點打我啊！其實如果上面嗰城牆咧，同埋佢又用咗2個法術嘅友仔，快咗佢啦！佢用2個法術嚟定住我中間呢一紮咁嘅攻擊設施嘅。咁嗱，佢用咗2次喎。咁如果佢唔用法術咧，應該都入唔到嚟。同埋如果我啲城牆高等級啲，佢都入唔到嚟。其實最大問題就係因為我啲防禦設施起緊啊嘛，佢已經分順唔到啦嘛。唔緊要啦咁樣。如果我唔係起緊嘢，如果我城牆高啲或者呢啲嘢係啦，佢應該冇可能入到嚟。佢係啟蒙嘅玩家嚟嘅，咁我睇下復唔復仇到佢啦。啊，連線中，咁嚟10個9個啦，連線中好麻煩。一係又和平條約，呢個打到佢喎，呢個有冇嘢錢搶啊？都 OK 喎，呢個火藥玩家之前好似機關槍咁樣，我暴露過啊，呢個報道圍住咗我，乜都搶唔到。咁呢個玩家之前乜都搶唔到我啦，咁我而家要100% 佢先得。咁佢買個教訓，唔好係人都打。睇下先啊，2個投石車，佢第3個都冇佢。是但啦，是但一度入得啦。呢度多金都有。哇！不過佢嗰啲全部都係啱啱 offline 嗰佢嚟㗎。佢點解我推算係啱啱 offline 咧？因為佢啲金粒啊或者啲農田咧係零㗎，係收割唔到任何嘢。佢一定係 off 咗拉，收割晒啲嘢，放晒喺錢箱同埋糧倉入邊。咁你啲金粒就射唔到啲嘢出嚟咯。呢個推算係100% 準確。佢啱啱 offline 㗎呢個人。咁你啱啱 offline 咁樣，我扶你咯。睇下先，開條路仔入去，路仔入到去啦。睇下先，分開咗行先。分開行入大嘅，佢自動幫我開一條路啦。佢開條路，我又用特別功能入去啦。入去咯。一集跌咗咧，我又即刻點樣保護網？爆咗成咗。呢個位置入去就好似唔係太好，因為好似炸開咗入邊喎。啲工兵炸開咗，不過我保護網都唔錯，直推埋去都安全嘅。話你有呢個咩啊？戰士力量用埋佢啦，射得快好多啊！至少推平，打爆埋呢個嘢都。而家呢個 moment 就仲有1分鐘就推平佢喎，冇任何餘裕嚟啦。呢個玩家之前用82隻機槍兵打我，乜都搶唔到。依家仲要係啱啱 offline 又搞笑啊！啱啱 offline 又俾我復仇佢啦，推平晒。好，我哋快速入去。哇，行得好鬼慢，你都唔知可唔可以行得過去添。哇，慢到啊！啲兵慢慢矮欄嘅，行去，唔得添。矮欄部隊，不過唔緊要啦，我都搶晒佢嘢。打唔打爆呢啲都係
成分鐘啊，行過去要，都離曬大肚。唔緊要，攞晒佢所有嘢，死咗少少兵嘅。咁我呢個復仇戰又成功嘅，補翻啲兵先，17隻好快啫，用咗一個戰術，4分鐘啫。咁呢個友仔，呢個韓國人我唔識讀啊！呢個名，搶咗9000金，跟住咧，俾我搶咗14萬金、16萬肉，攞咗15個聲望。咁啊，呢個 game 係韓國人開發嘅，但係點解呢個韓國人唔好識玩嘅好似？睇先，攞埋呢啲，睇下有啲咩做先。乜都冇其實。咁我通常會揀最大嗰個，又或者最有用嗰個蘋果酒嗰種戰將。好，我而家就有50萬金嘅，咁真係要撳唔到喎，好難就起咗城門先啦，城門太弱啦。OK， 復仇戰成功，等待下一個測試打我。好，係咁多。